大家應該未食飽，不過我仲有盒好嘢喎。今次設計嘅呢個盤菜呢，因為個份量唔算好大，咁所以會預備就係大家食到埋尾嘅話呢，我哋又會有個略為飽肚嘅米飯加落去個湯底嗰處。咁而選用嘅呢，會係一個急凍咗嘅米飯。咁好多朋友會問，普通米飯咪得咯？又或者會唔會就咁直接加米落去煮呢？咁因為都食一餐盤菜，你都要煮咗咁耐。如果再加生米煮呢，一來會越煮越鹹，而且煮個米飯咁樣煮嘅話呢，有個問題係都會幾難煮得好食。咁我用急凍米飯呢，其實只不過係屋企平時食嘅冷飯，不過我儲存個方法呢，係直接擺落冰箱雪到結冰。好處係佢好快可以煮到開花，又唔需要花好長時間先煮到佢腍。咁食落去個口感又有少少特別，而且用急凍米飯有個最大好處就係嗰個米飯煮開之後呢，佢比較鬆軟一啲。